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Sam 啊。咁今日介紹銀湖天峰咧，一個向海景嘅單位啦，實用面積551尺。咁呢個單位係兩房間隔嚟嘅。咁銀湖天峰咧位於喺呢個烏溪沙站上蓋啦。咁啊唔阻大家啦，大家參觀下單位入面嘅間隔先。好啦，我哋入到單位門口啦，咁啊業主已經做咗一啲基本嘅裝修啦，亦都唔係原先嘅交友標準啦。咁啊換咗地磚啦，做咗地台床啦，同埋廚房就改咗做半開放式嘅。咁首先我哋入到門口咧，呢度已經做咗個小嘅儲物櫃啦。好啦，呢個地磚咧就係發展商係業主自己換咗啦。咁啊呢邊飯廳，咁飯廳裏邊呢邊咧就都做咗一個儲物櫃嘅到頂嘅。好啦，而廚房咧就改咗少少，就冇咗個防煙門啦，改咗着半開放式啦。咁啊，廚房連接咗工作平台。咁呢個單位向北，望到海景、泳池景。好，我哋由廚房嘅門口望翻去下飯廳。咁業主咧就喺客廳嗰度咧做咗幅特色牆啦。呢個位置係擺放電視機嘅。咁啊露台望出去景觀啦。咁啊梳化擺呢邊，亦都望到海景。好啦，洗手間原裝原本係浴缸嚟嘅，咁啊換晒雲石，做咗企缸。幾間睡房，咁啊主人房做咗地台啦，連接咗個窗台啦。咁啊地台就擺放一啲篋啊，一啲雜物啦。而呢邊咧就做一個高身嘅大衣櫃。咁而主人房嘅景觀咧都非常之開揚，望到海景嘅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可以 call 我 Sam，電話係909270329092703，等你電話。